要欢迎呢位新朋友嚟到我哋叱咤乐坛。Hello，Hello，Hello，Bumble，早晨 ，Hello， 阿黎，早晨，系云云黄雪叶。咁啊咧，见你喺 YouTube 上面咧，其实有好多嘅 cover 歌噶啦。咁啊，终于咧嚟到2023年咧，啱啱十月份嘅时候咧，先至拍上第一首歌。可唔可以同大家介绍下自己，同埋讲下啊，想做歌手呢个经历系点嘅呢？好 ，Hello， 咁多位大家好，我系棒棒黄雪叶。咁系棒啦，佢系个棒。咁咧，呢一个音咧系法文低音，系啦，低音嘅棒棒，系啦，因为我中文名里边冇任何一个邦字，哦，系啦，咁所以就攞咗呢个棒咁样啦。系，咁点解要用呢个名咧？既然冇呢个字啦，冇呢个音啦，咁咧就系中学嘅时候咧，个老师就要我哋改个英文名，咁咧我就谂住，哎，求其啦，即系完成呢个任务就算啦，咁啊见到啲咩就嗌咩啦，咁啊台上面有张棒啦垮就棒啦垮，咁就嗌咗一个学期。我以为本来系 Bonnie， 跟住但系 Bonnie 唔认啊，大家女仔好多女仔都系叫呢个名字，太容易撞啦，先棒棒咁。系啦，然后我发现我系完成唔到呢个任务，因为佢系法文嚟噶。系系啦，所以我想所以就个音阶都要向下调少少啦。系啦，冇错。咁之后就因为棒一狂好长啊嘛，咁其他朋友就会叫棒棒。咁我觉得啊，棒好似太男仔喎，不如介绍嘅时候 sweet 啲啦，不如叫棒棒啦。咁之后先至知咧，原来棒咧系法文嘅好嘅意思，然后棒棒咧就系 candy sweet 嘅意思。哦，系啦。所以你今日呢个派台嘅礼品都系关事嘅，都系樽糖嚟嘅，系都系樽。糖嚟嘅，咁呢个就系解药啦。即系如果凌晨瞓唔着嘅时候，食一粒，然后刷个牙先再瞓，可能会好啲。系，嗱，呢个棒棒咧就喺香港演艺学院嗰度毕业啦。咁啊，其实都系做好多戏剧嘅工作嘅。咁啊，之前可能有拍过 MV 啊，甚至可能出过少少歌仔咁样，但系都系即系咪算系兴趣嘅性质，定系点样咧？几时先开始觉得真系要做首歌啦，派台啦咁？啊，之前咧就系 focus 喺stage 嘅工作啦。咁喺 stage 里边咧，其实学院嘅时候已经好喜欢唱歌的了，但是就不懂创作的，之前的小作品呢其实是都几差的，真的我们不要提了，我正想讲一首歌添，不止你的，就完全忘记它，忘记它，我们就由这首歌作为我的第一首歌起点，是的，之后就一直都没有说要出歌之类那些的，但是去到2023年啦，就有一个想法，就是不如今年送份生日礼物俾自己啦，咁样。咁呢一份生日礼物本身咧，系谂住出只碟嘅，其实已经写咗十首歌噶啦，系。但系咧就发现，哇，一次过做十首，好长，有啲搞唔掂咁样，咁就不如退而求其次啦，咁就出住一首。哦。咁呢一首就做得好认真，亦都 line up 咗好多身边好有才华嘅朋友啦，咁又啱啱好全部摆啱晒位就。发生咗啦，咁所以就喺10月8日嘅时候就耶、yeah， 收到份礼物，哦、都真系你嘅生日嚟嘅，系冇错冇错，系啊系啊，哦，跟住就成为你嘅生日礼物啦，兼你嘅第一首派台歌啦，冇错。你啱啱有提到话，其实个幕后团队咧都好犀利嘅，有 Peace Low 啦，跟住有欧阳啦，跟住仲有 Ernest 啦，嚟自是当真啦，全部都系你儿时认识嘅朋友嚟嘅。Peace Low 就唔系，欧阳就系我另一半啦，即、就、系、是、男朋友啦。咁佢帮我填字。系啊，系冇错，好 sweet 啊！一谂起就觉得，因为佢辅助咗我好多，即系帮咗我好多。系佢系前辈啦，即系亲戚年尾发听，佢应该都得好多经验啦。咁佢点样同你去沟通啊？或者俾到一啲意见你啊？即系做独立歌手要自知出歌嘅一啲做法咁。系呢啲佢都有俾意见啦，但系去到最原始咧，就系创作方面，即系创作我系完全唔识噶，我系唔知乜嘢系创作，又或者系我都好知道自己唔识啦，所以咧我系。报咗佢嘅创作班，而 which 就系佢嘅学生嚟噶，咁都要报，仲要俾钱，系因为我觉得要学一样嘢就系要学佢嘅才能啊嘛，即系学佢嘅技能。咁学咗之后，我发现真系写到，然后就再写咗十首咁样啦。哇，系啦，咁我觉得哦，原来系真系学到啊！原本以为自己真系完全唔识啦，但系原来都能够 execute 到，咁样都几正。咁王王系本身都识乐器嘅，因为而家呢个 demo。就是一个虽然是短短比较零碎的片段，但是拎着吉他自弹自唱的。这个 demo 呢就不是我弹的、哦、是欧阳帮我弹的、哦。我自己懂少少吉他、但是都不是很厉害。很多人都觉得我懂弹琴，但其实我不懂琴。那你怎样去作到十首歌出来呢？有时候会哼哼，是有时候就哼哼。又或者在网上会听一些很小很短的纯音
幕或者在網上有很多而家好多工具可以幫你做個底啊，係啦，咁就喺嗰啲 loop 底裏邊，然後就自己哼下啲 melody， 然後就。A 加 B 加 C， 咁样就再加翻啲 melody 落去，跟住就完成咗一首歌啦。系冇错。我哋先听 Bon Bon 咧带俾我哋嘅呢一个 demo 片段先啦，就系呢个啦，咁短短嘅片段嚟嘅，都几 raw 下嘅。系啊。个 demo 就嚟自呢首歌。系作曲部分咧有 Bon Bon 啦，填词有欧阳，编曲有 Peace Low， 监制有 Peace Low 同埋欧阳嘅。因为凌晨四点嘅解约咧，应该系帮大家失眠瞓唔着嘅人咧，每晚都更加容易瞓着啦。咁可以试下幻想喺个。不会睡觉的仙境里面随处飘随处点咁点到瞓着为止就应该再听呢首歌就啱数啦。今日有 Bon Bon， 佢嘅凌晨四点的解约系咪都系你凌晨时分瞓唔着嘅时候嘅创作嚟噶？其实呢首歌咧系个故事咧就系我哋同一个朋友真实嘅对话，即系倾完偈食咗餐饭之后，觉得诶好啱写呢一个 topic。咁呢一个朋友咧就系佢每一晚又或者系佢有 PTSD 啦，即系有一啲创伤性嘅后遗症。咁可能喺失眠啊，又或者系好多时都有好多思绪去侵占佢啊，好混乱嘅，系啦，好混乱嘅，亦都。一啲都唔會舒服噶啦，咁樣。咁但係咧，呢一首歌就點解會好似好繽紛，或者好似好夢幻、好開心咁樣咧？就係、是、想俾佢知道咧，我哋係有聆聽佢嘅。其實某程度上係一個回應嚟嘅，對於嗰餐飯係啦，即係呢首歌。咁就想話俾佢知啊，雖然呢一啲呢一個感受或者呢一個情緒咧，一啲都唔容易過，但係我哋會喺度 support 你，我哋會喺度聆聽你、陪伴你咁樣咯。你嗰个朋友收到呢首歌之后有啲咩感觉？系咯，我唔知道佢知唔知道系佢，但系我都觉得唔重要嘅，系啦，系啦。咁佢觉得好听就好听咯，佢觉得有代入感就有代入感啦。而我觉得冇必要话俾佢知系佢咯。即系佢其实可以唔使系佢嘅，可以系 everyone 都得嘅。系啦，冇错冇错。咁样代入翻你自己啦，你自己又觉得呢首歌系点样先？系咪都系有一种啊创伤之后有得到疗愈嘅感觉咧？或者自己系咪都系即系成日胡思乱想嘅？好似呢首歌咁样都可以飘到好远咁。我会噶，我会成日胡思乱想噶，即系会有好多天马行空嘅想法啦，亦都有时即系如果状态唔好嘅时候，又会有一啲唔好嘅谂法去侵占自己嘅脑袋啦，即系都会眼光光咁样，可能成个夜晚，又或者系即系啊，我喺度做咩啊，或者系死火啦，我点算啊，点先至可以瞓着啊咁样，咁有时候自己瞓唔着咧，都会。聽翻或者自己哼翻呢個 melody 都會，唉算啦，其實四點鐘，唉知噶啦，知道呢個時間好難捱噶，但係仲有三個鐘就要起身啦。誒改呢個歌名嘅時候，我有諗過噶，即係點解唔係凌晨三點？係成日係問呢個問題啦。係啦，因為咧，我覺得凌晨四點係最尷尬嘅，即係凌晨三點你都可以祈求一下，就係我可以瞓得著，起碼有四五六七有四個鐘可以瞓到。凌晨五點你知道冇可能瞓得著噶啦，或者係你要知道自己準備要起身。四点是最尴尬的。我想我哋身后边 operator 们应该好有呢一个好有共鸣啊，因为大家就要六点钟翻到嚟呢个 office 直播室嗰度咧，大家究竟瞓定唔瞓好咧？即系两三点嘅时候系嘛 ？Woody 都应该经历过，大家我其实都惯咗凌晨四点先瞓嘅。都接哇，即系呢首歌你需要一个解药，系应该系 exactly 系我嘅古仔嚟嘅。系咯，咁啊就系每晚四点钟先瞓，但系又要啊好似好准时，每日要翻工呢个 pattern 系咪都喺你嘅生活里边嘅咧？定系其实你都唔系啊？你作为一个创作者或者系一个舞台人，其实你嘅时间都可以好浮动噶嘛？系，绝对系浮动。即系做完 show 啊，或者嗰啲 drama 都十点几、十一点啦，即系收得啲嘢嚟都十二点几咁样。系，可能翻到屋企 keep 啦，咁女仔又要落埋妆，又冲个凉、吹个头，咁样长头发咁样，可能都两点几、三点。然后如果仲要失眠嘅话，就应该都真系几辛苦。咁不过呢一首歌写嘅时候，主要都系围绕住个朋友嘅，即系我自己唱嘅时候，我当然可以代入佢啦。但系嗰份辛苦，我谂我永远都唔会体验得到啦。咁而其实主要都系想话俾佢知，或者话俾有相同嘅经历嘅朋友知，其实我哋明白你嘅痛苦，但系我哋虽然冇办法去经历啦，但系想话俾你知，或者系呢一首歌就系其中一粒药，话俾你知我系陪伴紧你嘅咁样咯。好啦，呢一首歌曲嘅内容啊，个故事系咁样嚟啦。咁啊，点样去揾到Sansa Acapella 嘅 Peace 去帮你去编，同埋有份监制喎。系，咁系因为咧，我觉得佢超级好啦，就系早排我哋有一个 show 喺麦花臣嘅，咁佢就系。
是做 MD 啦，咁我就其中一个 focalist 嚟嘅，咁我就胆粗粗定乜，因为我听咗佢首松，咁我就觉得个编曲好正，咁我就 send 咗俾欧阳听，然后欧阳我话好舒服啊，不如之后揾佢啦咁样，咁我就行到佢面前 ，peace。如果有首歌想找你編曲，你 O 唔 OK 啊？然后他就想了一两秒，好啊，他其实很快咁样就应承了，但系佢冇听过你的作品嘅，其实或者听过你唱歌。他听过我唱歌，系因为现场一起做嘛。但系你的作品，原来你有歌噶，你想出歌噶咁。系啊，我完全完全冇 send 过俾佢听啦。我问了他，他听都未听，完全不知咩嚟噶。但系佢已经答应咗，系啊，超级好咯，我觉得佢。咁啊，个合感系咯，个合作系点样啊？个合作，我觉得佢嘅编曲好。虽然他的人就比较内敛一点，但是他的音乐呈现出来的东西其实很丰富和很缤纷，也都弥补了或者填补了在首歌里面一些我填补不到的东西。例如呢，例如去到有一段就转了好像马戏团那样的、这个是我没有想过的一个图像和想象来的。而我觉得他就是呈现到那种、好像去了另外一个空间，或者吃了粒药之后的那种、忘忧啦，跳去另一个境界，那种梦幻，而是他呈现到的、所以哇好正。那你有没有跟他讲解？你有没有特别跟他沟通话我想这样转、我没有这样跟他讲的，但他就欧阳有跟他轻轻 brief 过首歌想讲什么，或者是个、意思是怎样啦，而他就 based on 他的 develop 而去做这个编曲的创作。我觉得哇摆啱晒位咧，真系所有事就成了，好正！但你就系带住啱啱嗰个 acoustic 嘅欧阳弹，你喺度就喺侧边唱歌嗰版 demo 去同佢一齐做呢首歌嘅。我哋有另外轻轻有一个底就做咗，然后俾佢再 feel 下嘅，系、啦，咁佢就可以 base on 嗰个，又或者系即系成个感觉啊、故事啊，佢再用佢嘅想象去做咯。好啦，嗱，自己咧都会可能有唱一啲关于教会里面工作嘅歌曲啦，甚至都同阿 Peace Low 一齐有唱歌啦咁。咁啊，真系喺录音室咧，将自己把声音放到好大嘅时候，又点样去接受呢件事呢？我就都几习惯嘅，即系喺录音室里面，因为我自己有唱 cover， 亦都会有帮其他人去唱 demo，又或者系经验面够系啦，冇错。都习惯咗戴耳机，然后就听翻自己把声，所以就唔系好惊嘅。同埋我有教唱歌嘅。所以在声音上面我就觉得很有趣，怎样可以、真的用到自己把声音去讲个故事樣呢，因为其实声音都很赤裸的，即可以透过声音去听到那个人的性格或者那个当日瑕疵可能有一点可能当日的感受啦，未必是瑕疵的，即瑕疵都不重要，可以改嘛，因为是啦，但是 当日的心情啊，或者他紧不紧张啊，这些其实都听得到咯。现在我们听到这首歌呢，想啊邦邦表达的呢就是都挺甜美啊，都挺 sweet， 或者都少女 feel 的、你是不是都想展现这一方面的自己的？我会想展现多方面的自己，因为有十首嘛。咁嚟紧下一首咧，准备就谂住十二月头就会出第二首歌啦。咁、第二首歌咧就应该好唔同嘅 style， 系啦。咁就都有一啲经历啦嘛，喺人生里面就想试多啲唔同嘅嘢。而呢一只碟或者呢十首歌里面就想好似系一个实验室。因为我系理科生啦，咁啊实验室，咁啊睇下有啲乜嘢。chemistry 可以發生到咯，就唔係淨係追住某一種 style 或者某一個風格咁樣去，咁就試多啲唔同嘅嘢咯。叱咤樂壇繼續陪你熱鬧樂壇，即刻 like share comment， 再喺 YouTube 撳著個鐘仔訂閱啦！想隨時隨地聽翻精彩節目內容，快啲訂購商台節目重温啦！